Hello，大家好啊，我係 Bailey 啊。今日就特別啲講一啲嘅關於係管理會計嘅嘢。咁我相信咧，大家咧都可能咧同管理會計同埋呢個財務會計咧嘅分別都唔係咁了解啊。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下抽其中一個預算嘅管理，去同大家講下其實咧佢係做啲咩嘅咧？管理會計。咁其實預算咧，我哋咧就唔係淨係咧做一個預算出嚟嘅喎。預算係啲乜嘢啊？就係將咧一啲收入，即係預期會收到嘅收入要預測嘅，然後咧就將一啲咧係預期要俾嘅支出，咁我哋咧就去做一個收入同埋支出一個嘅表。咁就去計翻咧嗰個月咧究竟有幾多嘅利潤係賺到嘅。咁我哋預算案嘅做法咧就係咧首先咧就係要做一個經營嘅目標。咁有咩經營目標啊？就係你咧要去 set 一啲嘅戰略啦。究竟嗰間公司咧可能係邊啲係佢嘅競爭對手啦，然後咧佢會做邊一個市場嘅客人啦。咁編製好呢啲嘅戰略之後咧，有乜戰略啊？其實戰略可以分做咧，譬如係 cost leadership 啦，又或者係 differentiation 啦。咁係有啲乜嘢咧？咁differentiation 咧，即係話咧同一啲嘅競爭對手嘅產品咧係唔同嘅。咁例如好似可能係你做一啲好特別嘅嘢，咁你競爭對手咧就係唔係做嗰啲嘢嘅，係獨一無二嘅，咁就叫做 differentiation。咁如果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如果我 set 咗呢個戰略之後咧，咁我究竟咧係點樣做一個預算案咧？咁咧就係咧將咧要做嘅成本。咁嗰啲成本係有幾多咧？其實咧係如果你做得 differentiation 咧咁特別嘅產品咧，咁一定咧就係咧初期咧嗰個expenses 咧支出咧就會係比較多啲嘅，因為你要做研發啦。咁所以咧就會係咧個支出咧嗰度咧可能咧要做一個預算案咧，要控制翻其他支出。咁先至可以令到咧你個收支平衡嘅。咁做完預算案點樣啊？就係執行。